错，又是听到我的声音，大稻城夏日节聲音最美妙的廣播員啦！我們360秒的花火秀馬上就要開始啦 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Dennis， 今次特登嚟大稻埕影呢個煙花，其實係為咗呢首歌。有陣時喺度諗，人生同煙花一樣，大家都係揾緊一個舞台去證明自己嘅存在價值。這幕前盛世，煙花開了便脫。上集咪講咗大稻埕煙花咯，今集又嚟睇埋先，到底其實嚟到大稻埕又點會唔行埋迪化街呢？呢度除咗好多台灣人過年前會過嚟辦年貨之外，仲有好多手信可以買，尤其是香港人好中意喺度買手信嘅。啲山珍海味呢就唔啱我啦，我係負責食嘅啫。咁而啲手信就留翻俾大家買咯，而我就喺度做一個藝文青咯，感受下歷史遺留落嚟嘅建築物啊！你睇下呢棟嘢，真係好正，係咪可以上埋嘅？我哋咁中意攝影，攞部 GoPro 走入嚟影 Olympus。嗱，我要澄清翻先啦，我唔係去踩場噶，我點敢攞住我部 GoPro 仔走去影 Olympus 呢？只係呢度啲保育文化做得太好啦，將新嘢同舊嘢結合埋一齊，嗰種和諧真係好舒服。呢個吊牌好正喎，你睇下，佢唔同角度都係一樣嘅喎，佢嗰啲係啦，攞咗啦。咁我真係以為有唔同角度嘅時候睇到佢會喺度一路行路咁嘅樣噶嘛，點知唔係啫。係咪啊，嗰杯啊？呢杯都未揾完。你冇聽錯啊，係未揾完啊。我未揾到垃圾桶掉咗隻杯，你唔見我成場揸住隻杯嘅咩？哇！朱古力鹼咁沖完成粒朱古力咁，係啊，試下。我諗咧，我哋係咪要準備入場100位係咪啊？係啊。你睇下幾多人，好似紅館咁啊！